搵次聽下人講得唔得啊？傳召河西爵士，真係你老豆。心愛寶貝，但現在眼前，請跟我講，我謹以至誠宣誓。爵士，你認識地過河歡嘅咩？識，不過佢好似我妾侍啊，阿月花。咩啊？你同你妾侍有骨肉嘅咩？我有個仔叫做念西。佢已經死咗，點樣死法？你仲唔知？點會唔知咧？咁我哋失散咗成20年啊嘛，咁何故話佢死咗啊？又我哋嗰日見到佢條屍體，冇見20年，咁都認到係你個仔？我哋見到條屍體個屁股啊！屁股？係啊，個屁股嘅右邊有個等邊3個人嘅胎記，條屍體咪佢咯。爵士，所謂世事無絕對，有陣講你都唔信。潘，唔使我教啦係嘛？仲唔除褲？咁之前嗰個咧，連嗰啲齋見地府樣未見過，胎記嗰啲畫上去未頂嘅啫，畫上去啫。咁佢咪念西？咁念西，念西。唔好激動，唔好咁激動。喂，人嚟啦，照顧爵士啊！大家睇到啦，何爵士親口承認被告就係佢個仔。呢樣嘢咁樣搞法咧，極有可能係一宗陰謀奪產、倫理倫常又餅仔陷害大冤案嚟嘅。但係正話證人所講嘅説話，冇喺聖經面前宣誓，所以唔接納成為呈堂證供嘅。宣誓咗啦，佢隻手掂住本聖經，但係未曾讀出誓詞啊！得，再嚟。